大家好，我係家姐。大家好，我係港妹，我哋係家姐港妹。好，咁咧，我哋前兩日咧就去咗一個叫做 Elephant Lakes 嘅景點啦。咁因為我哋係 backpack 過去嘅，佢係一個 hiking trail。咁我哋就想介紹一下我哋今次去嘅呢條 trail 佢有咩嘢啦，然後咧就係都分享一下我哋嘅經驗。我哋第一次 backpacking 嘅經驗，係啦。咁 backpacking 咧就係睇字 backpacking 咧，其實就係點解叫 backpacking？就係因為咧佢係要孭住你所有需要過夜嘅嘢，跟住就上到隻山上邊，或者係去到一個地方，即係步行啦，去到一個地方，跟住就喺嗰度露營紮營咁樣啦。咁所以因為你要喺嗰度 spend 可能1晚至到幾晚嘅時間，咁所以你就其實要將所有自己嘅日常即係需要食啊、飲啊、同埋瞓覺嘅 shelter 都孭喺身上，咁就會係變成一個好大嘅 backpack 啦，咁所以就叫做 backpacking。然後我哋今次去嘅咧就叫 Elephant Lakes， 佢咧就係喺一個山嘅比較上面嘅位置，咁佢咧就係有2個湖啦，一個咧就係專門用嚟飲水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可以去游水啦，然後都可以去洗任何嘅嘢啦。咁 drinking water 就係需要你最好需要有一個過濾嘅嘢去過濾完之後再飲，又或者係煮開再飲。咁但係咧我哋咧就係係啊，因為我哋懶得滯啊，跟住又冇帶 filter 喎，咁所以就變咗係直接飲咯。咁呢段trail 咧就有11公里啦，咁佢就分為5公里同埋另外6公里。咁點解呢度係一個point 咧？係因為咧喺5公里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 shelter。咁呢個 shelter 咧就係一個小木屋嘅形狀。係啦，係一個小木屋啦，咁入邊咧就會有即係啲 picnic table， 然後又有爐啦，咁樣你就可以喺上邊煮嘢食嘅。咁點解有一個木屋？咁跟住木屋咧有2個門嘅，咁呢個2個門咧都係用一個鎖咁樣搭住，咁就係喺入邊同埋出邊都可以開或者關嘅。咁呢個木屋咧就係為咗防止即係啲熊，因為呢一個 park Garibaldi 公園咧入邊就係有好多熊居住嘅地方嚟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喺入邊食嘢，咁樣先至唔會有啲食物嘅氣味去到引到啲熊過嚟，可能會受到襲擊咁樣咯。咁行到最後11公里嘅地方咧，就有另外一個 shelter 啦。咁呢個 shelter 咧就係我哋 campground 嘅隔離，可能就係50米左右嘅距離。咁 campground 咧就係有好多一啲唔同嘅木板咁樣，然後人咧就可以喺上面咧整個 tent 出嚟。咁另外呢個 shelter 佢就係 for 一啲可能唔想喺 tent 度住嘅人。係咯，又或者係即係呢個呢個木屋咧入邊而家係分2層啦。咁佢第1層咧就係同5公里嘅嗰個 shelter 係一樣嘅，都係一啲 picnic table 同埋一個 stove 咁樣，有4個 stove 4個爐係可以煮嘢同埋煮水煲水嘅。咁跟住2樓咧就會係一啲碌架床咁樣啦。咁如果你係譬如話冬天啊，又或者係你上到去之後個天氣狀況比較惡劣嘅時候咧，就可能會係可以喺個木屋嘅2樓嗰啲碌架床上面去過夜啦。佢哋嗰邊咧就係會有一個好高嘅嘢啦。咁呢個嘢咧，你就可以一個繩，係咯，有啲鋼繩咁樣啦。咁跟住咧就係將就係可以拉嘅。咁你會將喺最頂部咧會有一個clip 啦。咁然後你就可以將你啲食物啊嗰啲，然後 clip 個袋咧就 clip 喺嗰個扣上邊。咁跟住就再拉條繩，就好似升旗咁樣嘅原理嚟嘅咋。咁跟住咧就係會又升翻個食物上去，跟住又扣翻喺下邊 clip 翻咁樣咯。咁個食物就會一直吊喺個最上邊咯。講下我哋嘅行程啦。咁我哋行程，我哋去之前咧，其實家姐已經係 book 咗2晚嘅。係啊，2晚嘅係咯 reservation，因為唔係點樣講係，因為
為個 reservation 咧，因為呢一個campground 咧就係好 popular 啦，咁所以就係一定而家佢哋係規定一定要有 reserve 你先至會即係可以喺嗰度過夜。咁當然啦，你可能會即係你會可能會即係覺得話有冇咁 popular，咁就去到上邊咁見到冇人嘅地方，咁你就 camp 咁樣。咁其實都有少少風險㗎，因為萬一即係成嘅所有嘅 camp pad 都已經 book 咗嘅話，咁你就係唯有落翻嚟咯。咁所以我哋建議就最好都係去翻 BC Park 嘅網站上邊去預約啦。咁一般嚟講呢啲 campground 咧都會係開 summer 嘅。咁開 summer 嘅時候咧，佢係3月份就開始可以係 book 呢一個嚟緊嘅 summer 嘅嗰啲 reservation 㗎啦。咁我哋呢次咧係比較臨急臨忙 book 嘅，咁所以就係所有禮拜六、禮拜五、禮拜六夜晚嘅全部都係俾人 book 晒啦。跟住我哋 book 嘅咧就係禮拜一同埋禮拜二夜晚。咁我哋係禮拜一晏晝上山，然後瞓咗2晚之後，禮拜三翻落嚟。咁但係其實我哋下晝過去咯，都幾遲。我哋嗰時候係5點半先去到嗰度開始爬山，咁去到最頂嘅時候，去到 Eltham Lake 時候已經8點半啦，然後太陽都其實都落山啦。咁其實夜媽媽好危險啦，第一個係危險，第二個咧係唔係咁方便。一個係對我哋唔係好方便，我哋唔方便揾嘢啦，然後煮嘢食都冇燈㗎嘛。係啊，因為山上咧係全部係黑晒㗎嘛，即係冇咩路燈，又冇咩街燈咁樣，又冇車燈啦，咁所以就係你一定係要帶一個自己嘅燈咯，即係最好就即係當然手機係有電筒照明咁，但係咁樣你仲要用一隻手去攞住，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係帶翻個頭燈 headlight 咁樣，即係戴喺個頭度咁樣，你就可以2隻手嚟做自己啲嘢咯。咁係我哋嗰時候係用頭燈煮嘢食啦，然後咧都係去攞啲水嚟洗我哋嘅路啦，因為我哋帶咗個比較油膩嘅食物去，所以咧就比較麻煩清洗。咁其實清洗完，我哋已經差唔多係11點鐘啦。然後11點鐘，全部人好似都已經即係靜晒，已經好似瞓着咗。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幾影響到其他人咁樣，因為全部都係聽，即個隔音效果都唔係咁好啦。所以其實都係建議大家可以係5點，即係可能3點都比較遲啦，2、3點可能上到山差唔多啦。咁當然嗰個時候係最熱嘅時候啦，你爬山嗰段時間。咁所以最好即係建議嘅話，一般同埋大家都係咁樣 best practice 咁樣做嘅話，都係會係可能朝早8點鐘、9點鐘去到，跟住就開始爬山，爬到中午之前啱好到，咁樣就比較係理想啲咯。咁我哋實係啦，就係因為溫哥華又或者呢附近嘅地方都係好容易就係日頭嘅時間比較長啦，所以大家咧爬山嘅時間開始都係最好早少少咁樣會好啲，因為咁樣咧就冇咁曬啦，冇咁容易中暑啦。係啊，同埋咧就係喺個喺5公里前，即係喺個第一個 shelter 之前嗰一段路咧，都係比較多樹蔭嘅。咁但係過咗嗰一個 shelter 嘅 point 之後咧，就會係變咗係冇咩樹蔭啦，然後又冇咩植物咁樣啦，咁所以就會係爬得比較辛苦咯。即係如果係喺中午咁樣去到爬嘅話，就會比較熱，可能仲會中暑咯。咁我哋而家講下我哋帶咗啲乜嘢上去啦，即係或者係啲比較重要嘅一啲裝備啦。咁首先因為你要上去喺上邊瞓覺啦，咁如果你係瞓喺，無論你係瞓喺個碌架床又好，又或者你係瞓喺出邊嘅帳篷入邊都好，咁你其實都要帶嘅嘢係睡袋啦。咁 sleeping bag 嘅話係即係會，因為山上邊始終嚟講佢會即係會夜晚會降溫啦，咁所以都會凍嘅。就算係夏天，咁一定要帶一個睡袋係可以嚟即係
保持你瞓覺嗰時嘅體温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係瞓喺出邊，即係個帳篷入邊嘅話咧，咁都建議係買翻一個睡墊嘅墊嘅。咁呢個墊咧就係、最好係有 R value，咁就係可以係防止啲地面嘅温度去傳到你嘅身上，又或者係將你身上嘅熱度係去吸走咗咁樣咯。咁係咯，咁係都比較需要嘅。咁咧另外就係、如果你係瞓喺出邊嘅話，咁你肯定要帶一個帳篷啦。咁係啦，咁呢三樣嘢咧，其實都已經係比較大份嘅嘢嚟㗎啦。咁所以你係用一個正常嘅normal size 嘅書包咧，又或者係背囊咧，應該就係裝唔落咁多嘢嘅。咁咧就會係建議係會睇一啲比較大嘅一啲 backpack 啦。咁我哋今次帶嘅嗰個係45 liter 嘅一個 backpack。咁佢因為佢係專門俾backpacking 嘅人用，咁所以佢都有好多嗰啲feature function 啊，同埋啲袋啊，同埋即係佢啲 size 都會係比較同埋佢個即係負重嘅嗰種會等你嘅即係重量唔係全部都喺你嘅膊頭上邊啦，因為你係要孭住呢個背囊去爬山噶嘛。咁我都會喺接落嚟嘅一個 video 入邊去到再詳細介紹翻我哋今次去上山即係 backpacking 用到嘅一啲裝備咯。咁我仲想補充一個我覺得好有需要嘅咧，就係一個登山杖啦，就係我哋係一人一支啦。因為其實咧我自己嘅膝頭咧係有傷，之前有打波之後咧有個傷，其實我都開始好好保護佢。咁我家姐都係即係我哋都係比較愛護我哋膝頭嘅人，咁所以咧爬山啊或者係落山，佢係比較令到膝頭比較辛苦，所以我哋就覺得一個登山杖都幾有必要嘅。係啊，就借力咯。咁其實你唔係一定要膝頭哥有傷你先至會開始用咯呢樣嘢，因為尤其是落山咧，佢會俾你嘅膝頭哥帶嚟一啲比較重嘅負擔嘅。咁係咯，都建議會帶翻係登山杖上山咯。尤其是你有孭住咁重嘅嘢嘅時候。係。咁另外咧，仲有一樣係非常需要、非常必要帶嘅嘢咧，就係蚊怕水啦。係啦，因為咧夏天啦，咁又係山入邊，咁所以係不可避免地又係有烏蠅啦飛嚟飛去，跟住又有啲蟲仔啊，然後又有啲蚊啊咁樣，咁所以係蚊怕水係一定要必備嘅。係啦，咁除咗頭先我家姐講過好幾件帶嘅嗰啲gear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要帶埋自己嘅碗啦、筷子啦，然後食物方面，我哋係比較推介帶一啲 energy chew 一啲 chocolate， 因為你 hiking 嘅過程中其實好長時間，然後都好需要補充好多能量。係咯，即係會流失多啲能量，係咪？同埋我哋喺上山嗰時係每人飲，即係孭住一支能量飲料咁樣，即係咯，咁上山咁樣一路飲咁。關於食物方面咧，咁仲要即係帶一啲比較容易即係係啊，比較容易洗㗎啦。食完之後同埋我哋係帶咗個爐嘅 ，which is 唔係必須要帶嘅，喺呢一個 trail 上邊，因為呢個 trail 佢有提供喺個 campground 入邊有提供爐啦，咁所以你就係可以帶一個自己嘅鑊仔咁，同埋碗筷啦，啱啱講咗，然後。係咯，仲有垃圾袋。垃圾袋係啊，因為山上面係完全冇垃圾桶嘅，所以其實咧你所有嘢桶裝嘅一啲食物咧就千祈唔好帶啦，帶一啲方便攜帶嘅。然後咧垃圾都係，因為你記得帶垃圾袋，然後咧要密封好，如果唔係啲食物嘅味道都係會吸引到熊嘅。係啊，咁係咯，垃圾袋嘅重要性咧就係話佢會因為你喺山上邊度過嘅呢幾日嘅過程中，你肯定會係需要一啲抌啲垃圾啦。咁即係譬如話你食完啲食物殘渣，又或者係
又或者係你用啲紙巾嚟抹下啲嘢咁樣，咁其實呢啲垃圾咧全部都要裝入垃圾袋入邊，帶翻落山嘅，係唔可以留喺山上，又或者係即係就隨便咁樣抌喺山上咯。自己垃圾自己帶走。係。咁除咗呢個咧，我哋都係為咗預防有蟲啦。咁我哋要帶濕紙巾，即係我哋要將食完嘢之後，咁個手要清洗乾淨。然後咧，第二個咧就係我哋都係帶咗一個小鈴鐺，係啊，一個紅鈴咯，叫做 Bear Bell。咁咧佢就會，我哋就將佢擺喺attach 喺我哋嘅登山杖上邊啦。咁所以每次一行咧，佢就會啷啷啷啷啷咁樣咯。係啊。咁啊，等啲即係周圍嘅嗰啲動物都知道呢度有人行緊，咁佢哋就會唔會即係咁樣輕易靠近咯。咁頭先嗰啲我哋都係覺得係必須要帶嘅物品啦，最好要帶。咁其次咧就係一個叫做我哋叫 preferable 嘅嘢。咁第一個就係頭燈。因為佢係咁樣套住喺呢個頭上面，咁你到時候譬如話你上洗手間嘅時候夜晚晚嘅，然後如果你係攞個手機去咧，咁就其實好唔方便啦。然後覺得頭燈其實係方便好多，包括埋煮嘢啊，全部都好方便。咁第二個咧就係帶尿袋啦，因為我哋雖然其實唔一定要用到好多手機，因為嗰度都冇咩網絡，咁但係我哋係好中意將啲嘢拍落嚟。係啊，我哋係為咗影相咯，即係影低我哋嘅呢一次嘅體驗咁樣咯。咁所以就都有帶一個尿袋上去，以備不時之需。然後另外一個咧就係毛巾啦，我哋就係用一個濕嘅毛巾，然後咧擺喺呢度就係令到冇咁熱。係啊，即係我哋即係喺 hiking 嘅路上途中會係搭一條濕毛巾喺條頸度啦，咁樣就都幾即係舒服咯，然後又唔會咁容易中暑啦，係咪降下溫咁樣？然後都推介大家最好咧，就係出發之前可以 download 好呢個離線嘅地圖。係啊，即係offline map。咁樣嘅話，你就算去到冇信號嘅地方，咁你打開你個手機 app，你都可以睇翻你而家大概係喺邊度，跟住應該點樣行咁樣咯。另外一樣嘢係可以帶可以唔帶嘅啦，就係因為上邊咪有兩個湖嘅，咁咧就一個湖係飲水啦，另外一個湖係可以用嚟游水或者沖涼或者洗嘢、洗碗、洗碟咁樣嘅。咁跟住所以你係可以帶你嘅泳衣、泳褲咁樣上去啦。如果你係想諗住喺上邊游水嘅話，咁同埋都推薦帶拖鞋咯。如果唔帶拖鞋咧，你就全程3日都要着住你對 hiking boots 喺嗰度行嚟行去，都比較麻煩啦。因為你又要着襪又要着鞋咁樣。係啊，所以拖鞋如果唔係好即係又唔係好重嘅，就係可以帶上山咯，啲人字拖咁樣。仲有防曬嘅一個衫都係可以帶可以唔帶，但係咧我家姐佢係有着啦，咁佢就冇曬傷，咁但係咧我冇着，我就曬傷咗。係啊，佢冇着即係長袖，跟住佢又冇搽防曬，即係佢搽得唔夠咯，係啊，跟住就曬傷咗咯。如果你係啱最近先開始 hiking，又或者你覺得自己嘅腳皮比較薄啲咧，我係非常建議你着一啲比較厚啲嘅襪去嘅，因為我係着咗一個正常嘅襪啦，但有着呢個 hiking boots 啦，咁但係咧我嘅腳皮都係有啲磨損到，因為個路真係好難行，我自己覺得好難行，但係咧我家姐就唔會咁樣覺得。係啊，即係我 hike 慣咗咯，跟住。係咯，即係同埋hiking boots 係一定要，即係最點講咧？我覺得係一定要着噶啦，因為如果淨係着平時嗰啲跑鞋、波鞋嘅話咧，因為佢嗰啲路咧係又有石又有沙，然後又點樣，咁就會比較難行少少咯，同埋又會磨親隻腳咯，所以最推薦都係着埋翻一對比較好嘅登山鞋咁樣。咁另外一個我哋唔建議帶嘅物品咧，就係一啲油膩嘅一啲食物啦，因為咧清洗嘅話係好需要時間嘅，好麻煩，因為你唔係話
shelter 入邊有水龍頭，唔係啊，shelter 入邊係冇水龍頭嘅，你係要去到嗰個 drinking water 嘅嗰個lake 嗰度咧去斟水啦。就其實我個人覺得係非常麻煩嘅一件事，所以咧就唔建議帶啲油膩嘅嘢。係啊，咁我哋今次其實我哋今次係有帶一個好大嘅袋啊，係可以用嚟裝水噶，咁係1升嘅嗰個袋，咁係可以我哋一次就裝喺個壺入邊就裝咗1升嘅水，跟住就攞翻嚟就開始開水龍頭咁樣用咯，就好方便咯呢樣嘢。咁去到山上面咧，其實冇咩網絡，冇咩信號啦，所以話好 depend on 呢個 provider， 但係咧大部分都係因為嗰度太偏遠，就唔一定有，就大部分時間係冇網絡嘅。咁send message 嘅話 text message 嘅話都係好 barely 可以 reach 到其他人。係啊，即係 send message 即係 text message 可以 send 到啦，咁但係咧就可能你要行多幾個走位，咁所以先至會即係你嘅姿勢要啱，然後先至會收到咯，然後會 send 到出去同埋收到出邊 send 俾你嘅短信咯。但係咧，我哋都覺得呢個唔係一件壞事，因為其實我哋去嗰邊行山就係為咗 enjoy the nature，so 係咯，主要嘅目的就係 disconnect from all the social media technology stuff 咁所以就都覺得都幾好，係一個比較好嘅體驗。然後我哋就有更加多嘅時間同埋精力去 focus 喺享受大自然身上咯。咁遲啲咧，我哋都會去探索Vancouver 或者係你周邊嘅 trails 啦。咁所以如果咧你有興趣咧，又或者係有興趣我哋呢個唔同 gear 嘅分享啦，就 subscribe、like and share，跟住同埋如果你係有任何嘅即係關於呢一段視頻中我哋冇解釋清楚嘅嘢嘅任何問題啦，都可以 leave a comment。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即係我哋會 make sure to reach to respond to every question。即係盡我哋所能等咁我哋知道嘅嘢就一定會同大家分享咯。係啦，咁呢係咯，今日就係啦，唔係咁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到此為止。Thank you for watching, everybody. Okay, cut. Take 2. Take 3. Take 4.